嗨，大家好。我揾咗一首曲同大家去講一講啲寫嘅呢首曲，就今日唔諗住同大家去講佢係點唱啊，或者唱俾大家聽啊咁樣啦，同埋自己又唔係咁叻嘅唱得。咁呢首曲呢，咁帶出啲乜嘢呢？咁樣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呢首曲究竟大家係點去睇嗰啲我哋寫嘅曲詞裏邊嘅什麼上句下句點分呢？咁樣咁啊，先睇翻呢一首曲咧，第一句咧叫倒板一句咧，咁佢就冇話乜嘢倒板咁，但係我哋睇翻個格式咧，我哋就會知啦。咁呢個閃電追風如殺鳴就七字句，就一句嘅啫。咁其實以前咧就好興就話就咁閃電追風就係㗎啦咁樣。咁咧七字句冇壞嘅。咁佢中間咧冇啲過門啊或者其他嘅鑼鼓啊音樂啊咁樣隔開咧，咁就叫做一句啦咁樣。亦即係倒板三頓裏邊嘅最尾嗰一頓嚟嘅。咁佢冇。如果呢個係一個河車嘅話，即係話我哋叫佢做二黃倒板嘅話咧，就會有個從句嘅，例如係點啊？閃電追風，跟住再整多句閃電追風，先至如殺鳴咧，咁就叫做係河車嘅倒板啦。咁啊收試音，咁倒板點樣去收咧？咁大家睇翻我以前講落嘅倒板點樣去唱，點樣拉腔咁啦。咁倒板咧呢個收試咧就肯定係一個上句嚟嘅。咁所以接落去嘅咧就一定係下句噶啦。咁呢個接住落嚟咧四股頭嘅步步嬌咧，其實係呢個小曲嚟嘅。咁跟住到平喉出嚟嘅時候，讚路嗱，呢個讚路咧同絕唱胡笳18拍嗰個係兩回事，所以大家欣賞之餘咧，留意下佢究竟係點樣去處理嗰個讚路啦。咁跟住再出嚟呢一句反線嘅經回龍腔，咁大家唔知睇唔睇得到？究竟呢句回龍腔係咩回龍腔咧？我就感覺到咧，呢個佢唔係一個正正式式嘅回龍腔啦，唔係我哋依家唱開嘅所謂回龍腔啦。點解咧咁樣？因為我哋講要揾到個曲式先得噶嘛。咁如果你識嘅曲式咧，你就會睇得到嘅。咁我就喺呢度賣個關子啊，咁等大家去揾下。究竟大家對下呢個回龍腔有啲咩問題咧？咁樣回龍腔一般嚟講咧，我哋係叫佢做下句嘅。咁最尾呢個字咧，就跟住咧絕令呢度咧，咁呢個咧就應該係下句嚟嘅。但係佢依家好奇怪一樣嘢，點樣奇怪啊？大家有冇留意到啊？再接落嚟咧，唱二柳，二柳都係屬於梆黃噶嘛？咁係咪？呢句下句嘅話，呢句二柳呢句係咪變咗上句啊？但係我哋要留意一樣嘢，佢去呢個日亦都係下句，咁變成咗唔係兩句重複咗下句咯，咁咪唔啱咯咁樣。咁我哋點去睇啊？我哋唔睇佢任何一樣嘢，淨係睇佢嗰個尾字咧，咁我哋就已經知道佢係究竟係乜嘢咩回事啦。咁同埋一樣嘢咧。大家都成日聽我講啦，二柳咧正常咧，我哋就會漏板嘅咁樣，好似依家呢個強作父情呢度，咁啊父情前邊咧就漏咗一個板，咁呢個就係正正式式嘅。但係我哋睇翻前邊咧，佢念家園懷慈母咧，咁冇漏板喎，咁係咪即係代表佢唔啱啊？呢個又唔係唔啱嘅喎，咁佢因為蘇翁嘅寫曲咧係同我哋大家見到嘅曲咧係唔同嘅，大家有冇留意過佢係點樣寫嘅？佢寫曲係有佢嘅一格嘅，咁你可唔可以話佢錯啊？佢唔係錯嘅，所以我哋
亦都可以講咧，我哋粵曲寫又好，唱又好，格式就係死嘅，我哋要演活佢，咁呢個先係我哋真真正正唱粵曲嘅一種方向嚟嘅。咁好啦，咁大家亦都留意下呢句究竟蘇翁係點樣去寫，點去處理嘅咧？咁樣咁亦都係咁講啦，賣多個關子啦。咁因為我如果樣樣我講晒咧，大家冇一個思考能力咧，我諗或者我嘅溝通方法唔啱啦。希望大家留言話到俾我聽，究竟大家係點去睇呢樣嘢？最緊要一樣嘢就係話呢個，我諗大家相信大家，如果你係唔係咁熟悉回龍腔嘅話咧，呢個回龍腔咧，你係好難去睇得到究竟呢個回龍腔點解叫做回龍腔咧咁樣。咁我會喺下一輯咧，同大家正正式式咁攞翻個版式出嚟，同大家去對翻呢個回龍腔嘅。咁好啦，亦都同大家去解釋翻呢一句點解蘇翁會咁樣寫咧？咁呢一句又點解蘇翁會咁寫咧？咁我就會同大家去分析我點樣去睇呢個啦。咁所以大家都要記住，我又係講翻嗰句啦，戴翻頂帽啊嘛，梗係我講嘅嘢就係我學嘅嘢，我知就係我講出嚟俾大家去分享嘅。至於有時啱唔啱咧，大家覺得我係錯嘅，就或者你識得比我更高嘅咧，如果可以嘅話咧，就留言教下我都好啊嘛。好啦，講完咗呢個曲式之外咧，大家亦都我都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呢一首曲，呢個平喉何非凡，呢個子喉李寶瑩。兩個唱呢首曲，尤其是開頭呢一兩頁咧，佢哋係唱咩嘅咧？平喉係唱高腔嘅，子喉亦都係唱高腔，但係我哋叫佢做刀馬旦腔嘅。我學就係咁，啲老前輩就咁話俾我聽嘅。咁我哋亦都學下佢點樣去揣摩呢兩個腔，佢哋點樣唱嘅。我都希望大家去揣摩一下。今日關子就多啲啦。但係其實好衷心咁同大家去分享一樣嘢，我唔想我好似一言堂咁講晒出嚟。咁大家海哥你係咪咁講啊？咁樣去同大家去分享呢啲咁嘅曲式嘅。喺坊間依家我諗冇乜幾多個可以唱得到呢個平喉同呢個子喉嘅高腔。平喉咧，我仲欣賞到一個嘅就係新馬師曾啦。其他嘅大家留意下，有幾多個真係唱得到好似佢哋咁樣咁咧？咁亦都我會揾少少資料咧，介紹一下李寶瑩同埋何非凡。何非凡仲有個名咧叫做女文武生嘅花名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關子就多啲，嘢就冇嘢講嘅。但係希望真係大家可以做到一個互動啦。因為我成日都講一樣嘢，逢係講一樣嘢咧，必要揾到啲充足啲嘅資料嘅咁樣。咁我嘅資料咧仲喺度抄緊，我唔係呢一個嘅資料，係一路 plan 落去同大家分享啲嘢咧。希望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關於曲藝嘅嘢啦。因為我都發覺我講嘅嘢咧，好似同大家有少少出入啊，或者脫節啊咁樣啦。咁如果唔係，都唔會有人叫唔好聽我啲嘢啦。咁我希望我可以做到比較好啲嘅。多謝大家。